要同大家講嘅呢，亦都係關於 email 嘅嗰啲電子郵件。咁我今日講嘅呢，就係話點樣去開啟一封信嚟睇啦，同埋點樣回覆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呢都係要喺雅虎嗰個首頁嗰度呢，進入 email 嗰個位置。咁我哋呢就睇到呢度呢，喺呢個 mail 個位置嗰度呢，有一個信封嘅。咁我哋喺呢度撳入去。咁我哋喺畫面嗰度呢，睇到中間偏右嘅地方呢，就有呢個進入呢個郵箱嘅登入位置。咁我哋喺度呢，將嗰個登入嗰個代號啦，你個名啦所謂，咁同埋個密碼呢輸入去之後，跟住撳呢個登入就得噶啦。同樣啦，我哋記住啦，我哋而家喺雅虎呢個版面嗰度呢，進入郵箱啦。咁我哋只係需要將我哋嗰個代號呢打入去。咁其他嗰個Yahoo.com 咧就唔需要打噶啦，佢係內設咗喺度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撳登入。嗱，我哋入咗去之後咧，就見到我哋個郵箱嗰個版面嘅內容啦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度咧收件箱度咧就有一件郵件，我哋係未人收未人睇嘅。咁因為佢呢個咧係粗體字嚟嘅。大家睇到咧，收件箱嗰度啲字體係粗啲嘅，即係證明咧呢度入邊咧有封信係未睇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度或者係呢個位置，呢兩個相通嘅位置咧就可以撳入去睇一睇啲信件。我哋而家打開嗰個自己個郵箱，咁見到啦。咁咧就大家見到咧就有兩個郵件喺入邊嘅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未曾讀嘅。咁你睇到啲字體咧喺呢度嚟計咧，都係會係粗體嘅。咁下邊呢個雅虎寄俾你嘅郵件咧就睇咗噶啦。咁呢個係你申請一個新郵箱嘅時候咧，雅虎一定會寄一份說明書啊，教你點用啊咁樣嘅。咁另外之前咧我就寄咗一份一封信咧俾呢一個郵箱，咁所以咧大家睇到呢度，另外仲有一封信嘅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就要去開呢封信嘅時候咧，嗱我哋指埋去寄件人嗰度咧，呢度咧就係冇手指出現㗎嗰個指標。咁但係咧我哋指住嗰個主題嗰度咧就係有手指出現啦。咁我哋而家要開嗰封信嘅時候咧，就指埋去個主題嗰度嗰個名喎，唔係上面嗰個主題嗰兩個字喎，主題下邊嗰啲名咧。咁我哋撳入去，撳一下，咁見到啦。咁大家咧就睇到咧呢封信嘅內容。咁個信咧就係話我哋先學下睇睇先啦嚇。咁寄件人咧就係呢一個名CILI。咁咧就佢嗰個 email 地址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呢一個。咁大家睇得到呢一個嚇。咁另外咧就收件人當然係你自己啦嚇。咁你當你自己係丁先生啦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收件人㗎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萬字夾嘅符號咧，就即係話咧呢度咧有一個附加嘅檔案喺度。咁我哋咧如果要開啟嘅時候咧，一陣間咧就可以撳入去呢一度睇嘅。咁你首先咧睇睇嗰封信嘅內容咧。咁佢依家咧寫咗丁先生你好啊，想約你星期日去飲茶咁樣，即係問你啦。咁另外咧，你想睇一睇佢嗰個附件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指住呢一個附件嘅呢一個嘅圖案咧，或者下邊呢啲字咧，咁我哋撳一撳佢啦。呢一個咁嘅符號咧，即係代表呢一個檔案咧係音樂檔案嚟嘅。咁無論係音樂檔案或者係相片檔案都好啦，我哋都係咁樣撳入去。只係撳一下，咁大家見到下邊咧有一條綠色嘅比較長嘅一條巴喺度，咁寫住咧就未有檢測到病毒威脅，檔案係叫做再見咁WAV 呢個咧就係音樂嘅檔案嘅副檔名嚟嘅。咁下載檔案，如果我哋需要睇呢個檔案或者聽呢個檔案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撳呢個下載檔案啦。咁如果呢個檔案寄嚟嘅時候咧，佢係有病毒嘅時候咧，大家留意呢一條巴咧就係紅色嘅，咁大家就唔好開呢個檔案啦，甚至乎連一封信咧都刪除咗佢啦就唔好再睇啦。咁呢個咧我哋而家撳下載檔案，咁大家咧睇到咧就有一個視窗出嚟啦。咁呢個視窗咧就係下載檔案嗰個視窗嚟嘅。
咁有3個選擇，一就取消啦，即係唔要呢個動作，我就唔睇呢個檔案啦。第二咧儲存咧就係話將呢個檔案咧就擠喺你個電腦入邊。咁啊開啟檔案，咁啊即時睇個檔案就唔存起佢嘅。咁我哋睇嗰個開啟檔案先，我哋撳一撳佢。咁嘅時候咧，咁啊大家畫面咧就睇唔到嘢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就係有一個音樂播放器走咗出嚟嘅。咁而家咧就見到咧呢一個咧如果係呢個音樂㗎，咁如果我哋播佢咧，點佢2下，咁大家都聽到啲聲啦。咁音樂播放器喺下底咧就有啲按鍵嘅。咁而家我唔聽呢個音樂啦，咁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翻去呢一個收件箱嗰封信入邊。咁如果我哋要儲起佢呢一封信咧，我哋撳下咗檔案之後咧，就見到咧呢一個嘅畫面咧。咁我哋一撳儲存咁樣咧就可以咧，就將佢咧就擺喺我哋嘅電腦入邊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會出咗一個視窗咧，就問你咧就擠去你個電腦入邊嘅地方咁你可以擠喺桌面啦，或者喺電腦入邊入到去電腦入邊咧咁揾我哋想揾嘅地方嚟到存放啦。咁我哋咧就有2個地方可以揾嘅。咁呢度咧桌面啦，我啲文件啦，電腦啦，咁呢啲地方可以入去。咁另外咧就最終極咧可以呢度任何位置入到去嘅，就撳呢一個窗口右手邊呢個拉下嘅箭頭，咁咧就會所有嘅電腦嘅位置咧都顯示出嚟噶啦。咁包括咗呢個我啲文件啦，同埋隔離嗰啲文件係相通嘅。咁我喺呢度撳入我啲文件咁我就擺喺我啲文件嗰度啦。咁檔案名我唔改啦，佢再見。如果要改咧 highlight 佢就再輸入新嘅名落去。咁然之後咧撳儲存，好快咧佢就已經下載完成啦。咁你咧就可以即時開啟嚟聽佢或者睇佢。咁然之後咧又或者可以關閉咗呢個，咁出翻去先慢慢再睇嘅。咁佢已經儲存咗喺呢個電腦入邊噶啦。咁咧我哋咧就開一封信件嚟到睇一個朋友嘅信件咧，我哋咧嗰個情況咧就介紹完畢噶啦。咁我哋睇完之後咧就可以咧撳登出離開呢個電腦。至於點樣回覆咧，下一集再講。拜拜。